個麵幾好喎，係我中意嗰種咧板麵嚟嘅，唔係嗰種銀絲麵啊。62平方米260萬，但係咁個地鐵站就喺隔離啫喎。最緊係地鐵站隔離啦。咁啊，即係46啊24，4萬幾啊都要。4萬，超市嗰啲啊。超市嗰啲梗係唔好啦，而且都唔貴，13蚊8一斤。咁嗰啲餡料係預先撈好大浸㗎啦。封住晒喎！呢啲人喺海洋橋睇龍舟。我哋入咗嚟餐廳啦，咁啊今日咧係星期日啊，梗係嚟飲早茶啦。咁啊今日咧我哋就唔過芳村啊嗰啲飲啦，就過咗嚟海珠區啊。呢度係瀝滘。咁啊，海珠區最邊好近番禺嘅，呢度咧叫恒寶和宴大酒樓。如果嚟得夠早咧，仲可以望到江景添啊！咁另外仲有事情咧，就係、今日係因為係國際龍舟邀請賽嘅，咁啊所以咧呢個位係睇唔到龍舟嘅，咁所以會唔會有啲食客咧走咗去睇龍舟咧？唔出奇。咧我哋開車過嚟，經過海珠橋。唔係海珠橋啊，海印橋啊，路上非常之暢順，唔知點解，淨係到後邊有輕微少少都唔叫塞車，行車緩慢。前邊嗰段咧係隨時行到會超速嗰種咧。咁睇龍舟話唔定有啲人去係啊，同埋咧，琴日又落咗一日雨啦。咁啊，希望今日唔會落雨啦。咁啊，呢度咧環境都幾舒服嘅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好早開門啊，所以咧佢窗口位就全部已經霸滿啦。同埋附近咧瀝滘村，即係雖然精村，但係應該都仲有好多街坊村民喺附近住吧，我估。咁都要飲茶，都要食飯。附近嚟講咧，呢間係算坐得比較舒服嘅。上次咧有一次唔知係又係想睇龍舟嘅，又係舊年差唔多時候嘅，就經過咁當時係龍舟會睇唔到啦，就發現咗呢個茶樓，一路都想嚟嘅啦。咁啊，我哋喺市區咧好少會揸車㗎，但係呢度咧就要揸車先嚟到嘅，咁啊，所以就嚟就一路等到今日先至嚟咯。個小問題咧就係可能始終唔係喺位於西關嗰啲茶樓啊，所以咧佢大多數都係4人台，即係人多啲會好啲咯。我見到咧就淨係得呢張台啊，2張台係2個人嘅啫，咁好少2人台嘅。幾乎冇咁，就係得翻啲4人台，所以咧，如果嚟得晏咧，係真係要搭台嘅，或者如果你坐窗邊位嘅話咧，係見唔到有2人台嘅咯。至於嚟呢度嘅交通路線咧，其實都唔算好長時間去地鐵站瀝滘地鐵站，只需要行12分鐘。但係有個問題咧，就係外邊呢度啊，呢度咧全部整緊路㗎。咁啊，都幾亂糟糟嘅，咁啊，大家睇下點樣行啦嚇。咁同埋咧，如果你喺海珠區長大，或甚至乎呢度附近長大嚟瀝滘衛視大宗祠啦，有幾個祠堂嘅。我以前識一個朋友都係喺呢度大嘅，已經唔記得咗佢姓咩啦嚇。佢就喺呢度附近長大嘅。咁啊，睇見咧當時瀝滘即係村咧，其實幾好景嘅。即係幾好環境嘅，佢好多城中村租出去咧係可以租到幾好價錢，因為廣州同番禺嘅交界啊嘛，都係做製衣嘅，有啲咧可能自己屋企仲做埋製衣嘅，包括我嗰個朋友都係嘅。咁依家賺到錢啦嚇，然之後，但係咧到近呢幾年咧，咁啊城市改造精村，咁啊精咗。租唔到啦，但係咧地產商又未進駐喎。其實呢度咧係唔錯嘅，因為咧佢唔會望江嘅，佢係可以賣到一個幾好嘅價錢嘅。咁但係啱好撞上呢個地產嘅下行期咧，好多地產商都係銀根短缺，咁啊冇辦法繼續啦。而咧嗰個落地玻璃見到對面咧番禺嚟㗎。
哇！嗰、個樓盤望到成個江咁咪好咯。如果咧你教呢度啊，如果唔係真係精穿，即係地產商唔夠錢嘅話咧，佢望江基本上都係望住對面嘅，好舒服嘅。冇辦法啦嚇。咁啊嗰個同學都冇再聯繫啦，叫咩名我真係都唔記得啦嚇。係啊，到呢個份量啊大喎。咁佢呢度餐廳個名咧叫恒寶乜乜酒樓，咁會唔會係恒寶集團旗下咧？唔出奇啊！但係呢度咧，如果我冇記錯咧，7點半開門嘅餐廳。如果你想坐窗口邊咧，窗口位咧就要早啲起身啦。咁我7點半先起床，又嚟眼花撩亂讀餐牌時間啦嚇。冬菇豬肉腸即係腸粉啦，煎餃、雲吞麵同埋菠蘿包特價，4款點心未計茶位68，性價比高啊！大家記住啊，今日係一個星期日嚟嘅，而且不得不提咧，其實眼尾嘅觀眾都睇到啊，6月16父親節啦，咁啊唔會話因為咁啊加價嘅啩啊！至於茶位方面咧，我哋要咗最平嘅8蚊一位，咁啊呢啲係點心嘅價格啦。哦，係啊，嗱，恒寶餐飲集團旗下。會唔會係我哋上次嗰間平價茶樓嘅？唔知啊，唔知啊。你睇下有冇海珠區嗰個平？全部都係海珠區嘅。可能就係嗰間啦，下次我哋之前拍過一次㗎啦。東銀廣場應該係我估東曉路啊嘛，好似係。咁啊，至於嗱呢個咧就係先頭我哋所講嘅酥皮菠蘿包啦嚇，仲有蝦餃啦、鳳爪啦，我最中意呢啲雙拼嘅。正啊，仲有石鍋扒、牛仔骨都有喎，糯米雞、粉果仔全部都齊嘅，仲有呢個鳳爪蒸陳村粉或者排骨蒸飯，嗱呢啲咧飲茶最愛啊！好多煎糕喎，都唔係話好千篇一律喎，芋頭糕煎嘅，蘿蔔糕煎嘅，芝麻糕我就不是太喜歡啦。馬拉糕又有，至於呢邊咧就係腸粉啦。咁啊腸粉佢係限咗朝頭早就係先至有出品嘅。我哋嗰個豬肉腸粉，粥就今日唔叫啦，就叫咗個雲吞麵。除此之外咧，就避風塘蝦餃，勁啊呢個！另外咧10點半之後咧就有呢個紅燒乳鴿供應，唔知我哋等唔等到咧？但係佢呢度寫住特價，可能要搭正價菜，應該唔等啦嚇。煎餃亦都到咗啦，16蚊啊！咁個環境可以啊，美中不足就係要搭台啦，係啊，細台少，係啦。等我試下煎餃先，老婆已經食緊啦嚇，佢話好大隻。我哋最中意嘅一款，其實通常呢種餃子咧好多都係預製嘅，我唔怕講嘅。但係咧預製之中咧，佢又會做得比較厚道嘅，都唔叫預製啫，包定先，係半成品冇錯。係攞啲保鮮劑雪櫃喺外省好遠運過嚟嗰種叫預製，呢種係預先真係預製啦，按字面就係半成品咯。另外咧腸粉亦都到咗啦，呢啲就唔預製啦嚇，呢啲自己製作嘅，幫你切到幾齊整，仲有2條菜添，等我試下煎餃先。其實我哋飲茶都係一種社交啊，講過好多次嘅啦。今日咧就因為個女喺屋企，佢要，跟住佢就係考試啦，咁啊，所以都係唔好搞住佢。可能今晚會同佢出去嘅，嗰啲到時再算啊。試下煎餃先，都可以。肉嘅比例少一啲，韭菜再多啲就原味嘅。咁啊，個皮都係薄嘅，同埋脆嘅。另外咧，上餐超級快，係超級快。市區貴啊，呢度即係始終都遠離咗核心路段龍津路嗰啲咧，價錢就合理啲啦。嗱，菠蘿包都嚟埋啦，6蚊8。咁鬼巨型一個，都幾好，裏邊都好多汁，唔好話好乾嗰種感覺咯，冇嘅。由咧整得唔好嗰啲煎餃啊，佢裏邊嗰啲唔知落啲沙果啊，唔靚定點咧，食落係有陣又唔算話薑嗰種辣味，總之又有種苦澀味，佢呢度都冇嘅。其實嗰種苦澀味咧，好耐未食過嘅，大多數煎餃咧都唔會有嘅，就怕啲皮煎餃皮太厚，同埋啲肉太大粒嘅啫，都冇呢啲問題。呢個煎餃咧，仲要係有4隻嘅。喺廣州飲茶咧，就好少會要搭台嘅。對上一次搭台咧，我哋就係去睇嗰個3月3北帝誕喺嗰個叫咩竹溪荔灣湖竹溪嗰度搭過，同對面台啊叔叔阿姨一齊食咯。咁啊，其實都冇乜所謂嘅嚇，但係咧個轉盤就唔轉得。
以前啊，即係茶樓啊，基本上都要搭台，因為佢係為咗做酒席啊。我先頭話咧上菜快有道理嘅，我食咗一隻煎餃，咁啊同埋講咗好多嘢啦嚇，所有嘢都到得。呢個係全部點嘅嘢食裏邊最貴嘅，鮮蝦雲吞麵23蚊。至於呢個咧就係先頭都講過啦啊，腸粉16蚊。咁啊呢個係特價嘅菠蘿包咯，菠蘿包裏邊我手清潔過噶，菠蘿包裏邊咧係有餡料嘅，係有豆沙餡嘅，超級大個。以前咧喺茶樓咧飲茶，大多數都要搭台嘅，我都記得係嘅。咁啊後來咧，因為當時咧做飲茶其實賺得錢少啊。多咗嗰種後期多咗嗰種連鎖嗰種先至咯。一來連鎖，二來咧可能租金貴啦，我估嘅咋，唔知啊。咁啊，即係想做多啲時段，即係好似香港啲茶餐廳，或者我最記得啦，香港倫敦酒樓啊，應該係叫做我阿叔帶我去嘅，嗰個下午茶平到癲咗咁嘅，好離譜啊！因為下午茶店都係餐廳，梗係想做足所有時段佢噶嘛，嚟攤翻平個租金噶嘛，咁所以咧，久而久之咧。就會有多咗地方飲茶。咁呢度咧就有少少唔同，呢度咧可能主要想做酒席同埋中午飯，因為呢一棟樓咧係商務嘅樓嚟嘅。咁咧佢哋可能到工作時間咧，翻工時段咧就專門做啲商務客咁嘅咯。朝頭早就飲茶就順便做埋啦咁嘅啫。接落嚟試下呢個腸粉啊，好似幾好咁喎。個腸粉皮唔係嗰種。好薄嗰種。講到我哋廣東省啊，我可以咁講啊，有一種食物係成個省都會食嘅咧，就真係只有腸粉啦。咁啊，當然會有各個地方有唔同嘅做法。我哋去過咁多地方啦，都係會食得到腸粉嘅。潮汕有潮汕嘅做法，係咪？落芝麻油加海鮮深圳有啦，我食過啦。咁廣州啊唔使講啦，番禺就算番禺同埋荔灣咧都有唔同嘅做法。我哋都分得到嘅，又或者去到再粵西江門嗰啲粉皮就會爽啲嘅，爽口啲嘅，或者會攝芽菜嘅。呢啲咧就似我哋傳統廣州嘅做法，咁咧就稍為精緻啲嘅做得啊。廣州人都係咁啊，即係以前嘅我講都係精緻啲啊嘛。咁但係其實如果講到好食咧，我反而中意番禺嗰啲做法喎。夠粗獷啊嘛！熱乾麵咁啊食鬼到。佢嗰啲好高熱量㗎，因為嗰啲武漢人佢以前啊，講以前啊，佢嗰個河喺中間好似開平咁噶嘛，所以咧佢要好多人搬運㗎，而且係長江啊嘛，咁要卸貨㗎嘛，咁啊所以武漢嗰啲人咧就係以前啦，都係講緊要好多體力勞動咧，咪要食好多高熱量嘅嘢咁樣傳承落嚟咯。至於我哋廣州咧就唔同嘅，茶樓係點嚟咧？就係陶陶居飲茶，係嘛？一盅兩件嗰啲西關小姐食飽無憂米啊，少爺咁樣去食飽無憂，咁咪攞隻雀去玩下，咁啊大家都唔知係咩，咪睇下胭脂扣張國榮係點咁咪知咯，係嘛？去落下啲娛樂場所開心下，咁咪識到梅艷芳咯，係啊！嗱，而家呢個畫面咧就係中大對面啊，呢個咪中大啦。咁咧，我哋使乜去專程走去睇啊？喺手機睇咪得咯，仲有解説添，幾好啊！即係解説嘅意思，你最起碼你知道邊個打邊個啊？你喺現場唔好講話睇唔睇到，除非你個主席台啫，咪點睇得到得㗎？係咪？呢隊女隊嚟嘅喎，勁喎！舊年點辦啊？大家又唔知唔知啊？舊年咧咪黃埔排最尾嘅，因為黃埔係最守規矩嘅，最守規矩，真係吹雞先係最唔守規矩就唔好講啦。你佢講嘅車皮係嘅，邊河為代表嘅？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其實拆遷咧，黃埔都受咗最陰公啊！好似話好多屋都拆晒啦，但係啲錢就分唔到，真係陰公啊！不過咧呢度都不遑多讓我覺得，但係咁呢度起碼以前都叫做穩落多少啦。黃埔真係冇㗎，係啊，即都係一個下金蛋嘅雞啊嘅鵝啊，即係拆咗係好陰功。但係點講都叫做以前穩落啲啊！黃埔嗰啲真係等拆遷錢嚟改善生活㗎。拆遷錢都俾唔起啦。咪就拆就拆咗啦，
錢就唔俾，咁咯，就係咁咯。跟住水電又冇，想搬入去又唔得，將又拆鬼晒。係啊，所以由爬龍舟可以睇到好多嘢啊，係啊，車陂就最精彩啊，細節就唔講啦。你知唔知邊條村？今年係咁嘅喎，呢個係女子公開組預賽第3組啊！咁啊，唔知今年仲會唔會咁嗱？仲有啊嗱，網紅隊嘅車陂隊有冇參加？既然講開龍舟咧，我都有感而發嘅。咁啊，我有睇社交媒體，至於對於廣州嘅旅遊業係有益無害嘅，我認為啊，但係咧好多社交媒體咧都話係房東比賽，我可以保證同大家講。大家睇下嗰幅相，嗰啲身形 fit 過消防員，係真係仲 fit 過消防員㗎。大家覺得嗰啲會唔會係房東啊？又唔可以啦。係，唔係全部都係。我哋從相可以分辨得到嘅。咁啊，我都琴日有睇過啲社交媒體。最老實咧就係荔灣區，即係芳村，好多真係房東嘅。我睇過啲相啊，係啦，真係本地人嘅。咁咧唔好講人最唔老實啊嚇，就係天河咧就最多啦，就由以車陂為代表。因為點解咧？我同當地村民講過，傾過偈啊。當地村民都同我講，佢話車陂就係一個叫槍手大戰。係啊，當地村民同我講嘅，個啲身形 fit 到好似去準備嗰啲健身咁啊？點解咧？其實佢哋都係好有可能係準備做運動員、退役運動員，有部分仲入到國家隊嘅添，請佢去。係啊，咁所以睇下你係點玩咯。與民同樂，好似黃埔咁樣，舊年講嘅包拉尾，但係自己知咩事就得噶啦嘛。咁如果你話為咗旅遊業，梗係冇所謂，佢最緊要靚仔。今年仲勁，揾啲3點式比堅尼美女去打鼓，跟住咧嗰啲旅遊業就一定係多人睇啊！你睇下嗰個鐵膠啊，爆晒棚啊！鐵膠嗰個龍舟啊，爆晒棚啊！啲人坐飛機嚟，嗰啲廣告商喺嗰啲廣告酒啊、銀行啊咩都有，係咪專程過嚟睇？喺外省嚟睇，咁對於旅遊業係一啲壞處都冇嘅，非常之好。不過咧，有時候咧，有啲社交媒體咧，就即係我唔知佢係唔識啊，有人就係隨波逐流啦嚇。其實好多都唔係房東嚟嘅，我就只能講到咁啦。嚇，食嘢，接落嚟咧試下個雲吞麵啦！哇，留翻咁多雲吞俾我。哇！佢真係大碟嗰啲嘢。佢嘅雲吞係都唔係鳳城嗰種呢種嘅。我知道海珠呢邊都好老實㗎嚇，即係真係揾啲房東嚟爬嘅。你睇下啲肚腩就知嘅，個個都係冇乜頭髮啦，嗰個肚腩啊誇張到鬼咁咧，最緊要開心啫嘛，係咪？食麵，個麵幾好喎，係我中意嗰種咧板麵嚟嘅，唔係嗰種銀絲麵啊。咁呢啲咧就會新鮮啲，嗰啲咧就會擺得耐啲嘅。然之後咧佢又唔會話變到糊咁嘅，搭住嘅，好講技巧。因為咧啲麵啊做完之後咧，肯定會攞啲粉㗎嘛。咁佢煮嘅時候咧，如果連埋啲粉一齊落喺麵湯底度煮咧，就會糊晒嘅。兩種做法嘅，第一種咧就係攞啲水沖佢，第二種做法咧就係淥麵嘅同埋湯底分開。咁呢種我覺得係分開嘅。呢個雲吞咧有少少似鳳城嗰種做法，鳳城嘅水餃啊嚇，即係咩意思咧？佢係會落一啲冬菇嘅。以前我唔識以為點解會咁嘅，其實原來咧鳳城即係順德啊，佢做法係咁嘅，身會大隻啲咯，同埋裏邊啲餡料豐富啲咯，就冇我哋嘅廣州嗰啲搞到咁鬼精緻之整啊！我直頭可以講係呢啲咧就多啲嘢食啊，省城嗰啲咧即係廣州啊，主打一個精緻，係啊，一條金魚咁樣啊，呢個就唔係一條金魚咁樣。呢個咧就係荔灣區啊！琴日唔知邊度嘅冠軍啦嚇。呢啲就真係村民樣嚟㗎嘛！呢啲咪村民樣咯，係咪先？係呢個。係啊。呢個沙溪荔灣區龍舟邀請賽暨龍溪沙溪第59，係咪？呢啲真係村民嚟㗎嘛，係咪？呢啲你話係房東，你坑鬼我個頭都得㗎啦。呢啲區嘅比賽
呢叫職業運動員，唔係區比賽。呢叫職業運動員，你睇係咪？好啦，茶飲過啦，麵啊食飽啦，最後咧食埋個菠蘿包，擺咗一段時間啦嚇。哇，中間呢啲紅豆蓉都幾多喎，我攞嚿細細地嘅。咁佢送上嚟嘅時候都係熱嘅，試下先。哇，跌咗啲，裏邊啲紅豆咧都幾軟嘅。食得出咧嗰啲一粒粒嘅紅豆嗰種口感，唔係話嗰啲搞到好溶嗰啲，好似月餅裏邊嗰種感覺咯，就唔係。酥皮都脆，麵包咧亦都係食得出酵母嗰種味道嘅少少。個包就真係似我哋去茶餐廳啊，甚至乎喺廣州嗰啲麵包鋪咧食到嗰啲酥皮包或者叫菠蘿包啦嚇，嗰種撳埋咗單70蚊不到。咁啊，都係有打包嘅餃子啊、腸粉打包咯，抵食啊！咁啊，就係上次我哋寶墨園都80幾蚊啦嚇，70幾80蚊啦。咁啊，呢度如果真係可以再早啲嚟嘅話，早啲起身咧，可以坐到江邊咧，都幾靚啊！去睇下，仲有部機喐緊係咪？係啊，滑下滑下咁咯，變晒停車場啊！唔好話嗰邊啦，你而家芳村嗰個，哇喺江邊嗰度啊，停鬼晒啦一樣。你睇下獵德就變成咁啦，一碟齋咁啊，正所謂。正前方咧大霧啲啊，廣州塔。其實呢度地理位置好好嘅，好靚嘅。唔係靚都唔睇啱你條村啦。係啊。最慘啊！睇啱咗之後就冇錢啦，發展商。冇錢啦而家。隔離幾個樓盤咧都好多年嘅，做咗好。咁咧，我哋又經過啲房間睇下，坐得幾舒服喎，好舒服喎間房。係咯，下次可以 book 呢度同朋友食飯，或者咧同屋企人都可以嘅，幾舒服喎真係。係啊，真係幾好，唔錯。裝修啊、服務啊各種都好。咩嗱？呢度有個電話嘅，揾翻經理就得嘅啦。經理電話：恒寶和宴酒樓，唔錯㗎，都可以啊。嗱，砵酒明蝦有特色啦。房間菜牌嚟。呢個係房間菜牌。即係比呢個大廳仲貴啲嘅已經。係啊。都係嗱，你40蚊菜都有啊嘛，唔係攬埋都188咁嗰啲。56蚊啦。佢應該喺茶位度收翻你，佢唔敢低燒嘅。而家好多係啊，佢收貴你茶位一回事，甚至加服務費都得，但係唔可以低燒㗎。都係70零蚊一隻。 70零蚊半隻雞，100蚊，38蚊乳鴿，可以啊，幾大體啊！蒸蟹又有平也有貴。呢啲時價啦，你呢啲咁都58啫嘛。冰鎮海螺、刺身、月漿、紅章魚牛呢肋骨個一品煲都係300蚊。請朋友間咁樣，非常好。30零蚊一個餸。手打魚腐又有。幾好喎，真係！啱先咧問過部長大人啦，佢話咧好客氣，佢非常客氣。佢話咧嗱，正如我先頭所講，係冇低燒呢樣嘢嘅，只要唔好太過分就得㗎啦。啊，你4、5個人食一嚿水咁，你麥當勞都唔得啦，係咪先？就係咁啦，連茶位都唔係好貴。啊，如果呢度咧唔係食飯咁計咧，飲茶咧平時1到5咧仲會有特價點心添。果然幾好，同埋咧，我最中意呢度停車，因為我係好討厭停落地下停車場嘅。咁佢呢度地下停車場都幾大，啊，嗰啲保安哥哥又好客氣。好啦，咁啊，依家我哋附近行行，睇下瀝滘村搞成點樣樣，因為其實經過嘅啫嚇。然之後咧就去買餸咯，就喺圍住咁望下，搭台嗰兩句都出嚟啦，妹妹。3個一家3口。我哋喺度出翻去，呢個叫廣州之窗。係啊，廣州之窗。4方形嘅就叫，有一棟圓嘅就叫廣州圓，一個方一個圓，方圓。喺呢度入去。呢度就係瀝滘嗰度，途經南洲路。瀝滘村，嗱佢可能呢啲就可能仲睇下起唔起得成，呢邊啊搞緊啊，唔知幾時先起好。停晒工咁嘅，停晒工啦，封咗金頂。如果唔封頂啊，真係慘。冇得搬翻入去啦就，而家基本上圍住。好難啊！
點樣啟動得翻得㗎？即係你要保證住得翻入去先講啊！注意，200米後轉左。最怕就係爛尾，而家咩都係假。你睇下龍津路嗰度都爛到尾嘅可以，即係怕啲開發商走佬嗰啲。早拆完早開工，早建設早回遷。注意，60米後轉左。珠江新城佢講。轉左。呢度全部應該有一村嘅地圍住晒嗰啲都係。圍到。300米後向右前方行駛。而家開發商冇咩錢啊，慢慢拖你都夠死啊！人嘅有幾多年啫？拖得幾多年啦？唉，你好似嗰個咩山莊，我廣州最大嘅爛尾樓，嗰個咩澳洲山莊定乜鬼嘢，係嘛？好似係。都拖到人哋都死鬼晒啦！嗰代人買咗嗰啲。變曬垃圾場啊、停車場啊嗰啲咯，舊貨啊咁。所以佢應該嗰棟樓就係回遷房，起碼有棟，即係其他呢啲可能冇錢起啦。即係你冇錢起拆嚟把屁咩？即將向右前方行駛，然後即刻向左前方行駛。即係個個諗住一拆咗就快向銀行貸款，貸咗款先講。南洲路啊，出翻嚟。即將轉左，然後100米轉右。呢度上落溪大橋。轉左，然後100米轉右，洲路西行，工業大道方向行駛。好啦，經過幾分鐘嘅車程，我哋過到嚟工業大道南呢邊啊。工業大道中、工業大道北，尤其大道北啊，我哋去得多啦。咁咧嗰度就沙縣市場嘛。咁啊呢度咧就好靠近番禺。咁啊呢度咧亦有名咧，其中一個亦都係叫石溪村。我哋啱先咧就將車停咗喺呢度。呢度咧停車咧就相對價錢適宜啲啦。如果我哋翻到去老城區越秀嗰啲，10蚊啊已經係好似賺咗人咁噶啦，起碼都12至16啦。呢度咧6蚊嘅啫。咁我哋目的咧就過隔離石溪村嗰度買下餸，睇下有冇咩啱買啊，趁下熱鬧噶啦。喺呢度咧最出名嘅咧就係地鐵站咧就係石溪站啦。我哋咧就喺呢度過去。咁我記得曾經有一次咧，亦都係有位朋友啊，咁佢經常要去市場做採購，佢都話不如試下過嚟呢個市場睇下。而且咧喺路上咧亦都證實咗我哋講嘅係啱嘅，你睇下有幾多街坊拎住啲餸啱啱買完餸經過。而家咧已經係差唔多11點㗎啦。附近咧亦都係許教授發家嘅地方其中之一啦，就係金碧花園啊。嗰邊係金碧三期，呢邊咧係金碧大世界。當時房地產商梗係暢旺啦即係大家手頭上又有閒錢，又有地方，又需要就多城市又需要發展。咁所以當時最初石溪呢度附近咧，其實都幾冷清㗎但係咧有啲房地產入到嚟之後咧，咁咪好旺啦。但凡咧有留意足球嘅觀眾都知道第二金碧花園咧，左邊紅色、藍色嗰個標誌咧，係當時廣州隊嗰個球衣上邊嘅標誌。初期、後期先改咗有隻獅子嘅，係啦，冇錯啦，就係恒大啦，咪就係許教授。許教授嗱，再嚟呢度咧有啲二手房，梗係要睇啦。嗱，譬如左邊呢一個唔平㗎，
62平方米左上角呢個啊，62平方米260萬，但係咁啊，地鐵站就喺隔離啫喎。最緊係地鐵站隔離啊。咁啊，即係4、6啊24，4萬幾啊都要。4萬。係啊，4萬啊，好實。租都租5000，嗱呢個咁啊嚇。3個房。咁但係佢係100平方米嘅呢個。2000蚊一個房。嗱，好似呢個咁咪租4000咯。嗱，你可以理解到啊，嗱呢個。就係即係呢個啦嚇，一樣咁多錢啦，租4000蚊，260萬一個落去有4000蚊收，咁啊一年收5萬蚊左右啦。5萬蚊你要收幾多年啊？唔計利息都要收30年計啊，咁啊唔係咁計，因為又要考慮埋利息同埋升值啊各種因素噶嘛，又或者當時投入唔係咁嘅錢咧，係咪？呢度咧熱鬧啦，點解咧咁多人喺度住咧？其中一個因素就係啲物價其實都唔係太貴嘅。西村咧，我曾經入過去一次嘅，我當時都係好少去市場拍攝嘅，都覺得都幾熱鬧㗎啦。其實咧市場呢邊仲熱鬧。最近咧就係石溪站啊，咁佢呢個係廣佛線嚟㗎。廣佛線咧呢一條咧就可以去到瀝滘，就係先頭我哋去飲茶嗰度啦。向前行少少，嗱呢度咧就入去市場啦，堪比龍津路，未至於，但係咧都幾擁擠啊。其實我認為咧，翻到嚟海珠區呢邊啲市場咧，熱鬧嗰啲啊，都係咁樣樣嘅。沙園啦，一個赤崗啦，係嘛？哦，呢度咧就係市場啊！哇，好熱鬧喎，好刺激咁喎，睇上去好似而家又係買餸好時候嘛。因為我門口睇見有呢啲賣呢啲沖唔知咩茶嘅鐵皮石盒，隔離又賣下啲藥油啦、老花鏡啦。呢邊啊賣緊黃皮，已經見到黃皮賣啦，10蚊一斤。咁啊已經講明夏天2度同埋荔枝13唔貴。呢邊咧就賣水產，有少少似赤崗市場嗰種感覺，但係就呢度係室內嘅，同埋個地下都幾濕嘅。赤崗市場咧就室外戶外嘅。呢度咧亦都有個好處咧，就係其實幾近地鐵站嘅。先頭我哋咁樣簡簡單單行過嚟都唔係好遠。咁啊呢度要去沙園市場咧，都係2-3個站啊到得到嘅咯。咁但係如果再要轉8號線咧，就要翻到去再轉多次，應該喺客村。瓜。呢度青瓜平嘅，我哋早幾日喺嗰度買幾錢啊？8蚊，4蚊一條。2條青瓜3蚊3，堪比翻去龍津路咁嘅價錢啊嚇！有喺市場都會見到個賣椰子汁啦，咁同埋佢呢度好喎，好多嘢咧都係明碼實價嘅，寫得清清楚楚，咁啊買就買啦，睇見啲貨係嘛？呢個唔錯。咁咧嗰啲客人咧嚟買餸啲市民咧，先會出手噶嘛，冬瓜1蚊半。呢邊又有好多豬肉賣嘅，排骨，咁佢啲燈都係偏白呢一種嘅，咁又有豬肺啊，豬肺洗得幾乾淨，洗得乾淨嗰啲係咁啊，但係就未夠龍津sorry，呢個唔係豬肺，呢個豬耳仔嚟啊，搞錯，最靚豬肺係龍津路市場嗰度，洗到乾淨，豬脷啦、豬腸啦，呢度有黃牛腩啦，但係呢啲又冇寫價錢，仲有羊肉賣添，幾錢啊？牛肉45。呢種嚇。
多嘢都有得賣喎，湛江生蠔4蚊一隻，咁算可以㗎啦。因為沙縣市場係大啊，呢度都唔細喎。沙縣市場就分咗幾個區域嘅。滑啦，前邊仲有花賣添，真係堪比沙縣市場。而且沙縣市場有個唔好嘅地方，我最唔喜歡咧，就係佢嗰度係全露天咁滯嘅，都幾熱㗎。呢度咧就有起碼有個棚擋一擋啦，同埋咧沙縣市場周邊咧餐廳其實唔算勁多嘅。呢度附近咧就有不少餐廳嘅，我知道。呢度話賣淡水魚嘅。早幾日咧，我哋咪買咗啲餃子嘅，好食，非常好食，係蒸嗰種辦法喎。但係咧，整少少油喺個面頭，咁然之後咧就再攞去蒸咯，好好食嘅。老婆話又睇到啲魷魚，仲平過上次喺陽江閘坡啊！佢猛咁話食嗰啲魷魚唔抵，其實我食落都幾好啊嗰啲魷魚，咁啊貴少少啦，鬼叫自己唔識咩係咪？咁同埋嗰啲新鮮嘅，仲要都係25蚊嘅喎，鮮有喎，多嘢賣嘅喎。嗱呢個區域咧就好似冇仙樓嗰度擺得咁齊整，但係咧就冇明碼實價咯，因為相信價錢應該都相差無幾嘅啫。咁另外咧，始終呢邊唔係話老越秀區嗰啲咧，可能外來嘅務工人員比較多啊，就好多呢啲盤菜啊，呢度都唔算係，就係好多醃嗰啲鹹菜咧，咁啊可能係外地人嚟食比較多。以前好中意咁噶，我老豆買咗嗰啲半成品嘅鹹菜咯。呢邊啊餃子，啊老闆娘喺裏邊猜緊皮。你呢度啲餡咧就唔係話一次過整好多擺喺度嘅，咁啊我見到有韭菜、韭黃、粟米餡咯。另外咧係有街坊喺度買餸啊，係咪？有本地人嚟嘅，牛肉片係40蚊，唔醃過嘅。梅菜肉滑幾靚喎，18蚊。就有豉汁蒸排骨，同埋呢個叫美味骨喎，28。龍津路市場好少呢啲嘅，現場包添喎，係粟米餡我哋要，攞個叉仲快嘅，人哋一日包好多啊，熟手啊，我哋梗係渣半個包，幾塊幾靚，手工嘅全部都係。好鬼過買超市嗰啲㗎。超市嗰啲梗係唔好啦，而且都唔貴，13蚊8一斤。咁嗰啲餡料係預先撈好，但係就唔係話雪櫃攞出嚟冰鮮肉嗰種嘅。咁同埋而家豬肉平咗好多嘛，係嘛？唔似以前係難講啊。而且咧，佢呢度裏邊仲有冷氣嘅，15蚊3種口味餃子，又一盒，食2日都得㗎啦。又或者今晚我哋3個人再加少少嗰啲粉麵啊都可以嘅。上次又唔係早幾日我哋先買過，琴日早餐蒸咗一半嚟食，非常之好。麵咧我哋都會喺呢啲鋪頭買嘅，雖然佢係外省人啊，但係其實外省人整啲麵先好食㗎。呢啲好食啊，呢啲好食啊，係啊。買呢啲麵啊？即係你話整炒牛河咁，可能廣東人有啲辦法咧，整麵咧係外省人呢啲好食㗎，因為佢有機啊嘛，好多唔同種類嘅麵食嘅。咁啊6蚊淨係要收啊！嗰度2個麵，係啊，係可以放急凍，即係但係你要分開佢放咯。急凍老婆話擺喺急凍，再煮翻，我心諗得唔得㗎？嗰啲麵咪會變晒咯。其實唔會，冇問題。急凍之後，你解凍又得，唔解凍又得。唔解凍直接掉落去啲滾水度烚都得。咁你梗係麵湯還湯湯。好似我哋先頭食嗰啲咁，攞啲水沖一沖佢，又或者咧淥麵就一煲水，都唔使沖啊。咁啊再嚟我哋買少少菜就差唔多翻去啦。咁呢個市場其實以後都可以嚟多啲啊。嗱，仲有一個市場喺曉港嗰個咧都好玩好熱鬧，但係咧嗰個離地鐵站實在太近啦。呢度咧離地鐵站就唔係嗰個離地鐵站太遠，呢個咧離地鐵站夠近。其實以後可以嚟多啲啊。沙縣都冇呢度咁近啊，沙縣都遠㗎。佢只不過沙縣6號線唔使轉咁解嘅啫。呢度附近咧餐廳多喎，沙縣咧其實餐廳好少㗎。呢邊停車都唔算太離譜啊，6蚊1個鐘。
咁啊，如果充電咧仲免費添，我哋冇充啫。過四。我哋咧都係時候要翻去啦，下次可以嚟多啲呢邊。同埋咧，如果有機會咧，入去石溪村行下都得㗎。今日我就知道肯定冇龍舟睇嘅，其實我哋都唔打算再睇龍舟。大家啱先見到我哋睇手機直播畫面啦，嗰個江面咁闊，你睇到啲咩啊？我可以保證係乜都睇唔到嘅。咁反而咧，村裏邊呢啲咧係會好睇好多嘅。咁可能因為有城中村嘅原因唔知係咪啊？所以咧呢度嗰啲市場係特別旺啊、熱鬧啊。呢度有賣西瓜嘅咧，火龍果嘅啦、荔枝嘅啦，呢邊仲有益母草賣，唔係經常見得到有益母草賣，呢度都有，同埋賣嗰啲水產啦、海鮮啦、潮汕陳記海鮮仲有花蟹、大花蟹，有高36嘅喎，合理喎呢個價錢啊！可惜近期食得太多咁就，所以你話去陽江食係啊，去陽江食都真係都唔知為咗咩，真係開心嘅咋自己。唉，可惜之前食得太多㗎啦，老闆娘話叫最出處不如最處。廣州因為佢消費能力係有喺度，咁佢去到貨，咁佢咪賣平啲咯。陽江嗰啲真係難講啊嚇。應該咁講啦，廣州咧，如果可能個別一兩樣嘢咧，可能喺當地揾到平過廣州都未必揾唔到。我睇翻開平嗰啲開平嗰啲市場啊，即係譬如話苦瓜咁，你買靚苦瓜，可能去到嗰個咩新會啊、江門啊，可能好啲唔出奇㗎。咁但係咧，綜合嚟講咧，都係廣州抵。好早入手石溪嗰個許教授嘅樓盤，咁咪抵咯，係嘛？嗰陣肯定冇咁貴嘅，買咗之後租出去5000蚊幾好啊嚇！啲生活又好，又一睇就知呢啲唔會話好貴㗎啦。呢度嚟又有餐廳，呢個叫1號酒家，上去又有飯食。呢度下邊係市場，上邊係餐廳。拒絕預製菜啊，仲寫住㗎，係咪？邊都仲有賣水果，不過唔過去啦。呢邊咧就臨街旺鋪好多都係賣下蛋糕啦，呢度啊賣下斬料啦，鹽焗雞啊、手撕雞好多咧。冇去飲茶，但係都要父親節㗎，係咪先？同個老豆嗒翻杯啊，咁都可以嘅。至於我同我老豆都唔中意嗒翻杯，咁所以就冇呢啲儀式嘅啫嚇。呢度咧就叫新滘西路啦，有巴士站啊，288A 可以去到革新路咯，西華路都去得到係啊，記得啦。呢度有車去到西華路嘅，如果要去西華路咧，喺呢度坐巴士一路去，咁啊去得到嘅。沙縣好快嘅，幾個地鐵站嘅咋。上次嗰個再平啲，5蚊，呢度6蚊，咁就爭1蚊啫。我哋上次喺邊度買話？同德圍啊，係同德圍。同德圍應該物價比呢度再低啲嘅。同德圍好多人，你話齋係同德圍就天河翻工，咁然之後就喺同德圍住，咁啊真係㗎平啊嘛。咁啊呢邊就我估係好多附近，我估㗎咋，可能喺中大做生意嗰啲人啦嚇。咁我哋都係時候要翻去啦，因為個天黑又黑晒啦。咁啊而家翻去嘅話，仲可以同個女食個中午飯添。咁啊，如果晏晝冇雨嘅咧，可能會帶佢出街食飯。佢話想食壽司。咁啊，如果係落雨嘅，可能去悅匯城啦，因為始終佢講過話要去就去嘅。咁至於去唔去得成咧，大家睇下一集就知㗎啦。我就唔會擺埋呢集嘅。咁啊，下集見啦！幫忙 share 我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同埋幫我點個 like 嘅。至於我依家咧就撳緊手機。開個車嘅空調啦，有空調最緊要啊嘛！下集見，拜拜！睇下我哋今晚有冇壽司食啊！喺呢度咧仲見到大名鼎鼎嘅恒馳汽車，真係上到牌嘅喎。
係啊，許教授最後嘅閃光點啦，我只能講。係啊，大嶼島。嘿，好在啫。真係，唉，啱啱買完餸一上個車，佢又落大雨。係啦，上車前已經滴緊㗎啦。大雨到咩咁而係啊。家？啊，爬龍船仲爬緊喎。嘿，咁咪應節咯。但係閃電得唔得㗎？仲閃緊電俾唔俾爬㗎？冇打雷啊！冇打雷啦。咁啊，而家好似冇打雷。